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係6月2號，而家嘅時間係5點半，咁早咗少少收工啦，所以想早啲出去元朗送外賣。希望6點前可以出到去啦，因為6點到8點係比較忙，比較多單嘅。咁熄一熄機先，去到元朗再着返機。係啱啱攞咗第一張單，係新記雞粥去呢個御豪山莊。如果我送御豪山莊呢，通常都行左手邊呢個油站呢個通道嘅。係咁啱啱送完御豪山莊，而家返轉頭，咁啱啱嗰張單係有42個7。咁返轉頭嘅途中呢，有第二張單係辣媽酸菜魚去呢個唐人新村。好，而家拎完單出發去唐人新村。
好，到咗唐人新村，咁呢單係有52蚊嘅。好，而家上去先。第三單寶豐冰室去紅磚屋。好，到咗紅磚屋啦，呢張係有57個8。係第四張都係新嘅，繼續去呢個木頭橋村。咁呢張係有52個6。好，就喺呢度附近啦。係第四張係到 Bros，而家係喺安寧路去呢個竹園村。咁轉埋個迴旋處啦，就到中原村啦。咁呢度遠啲嘅，呢度有64個4。好啦，而家係10點半，咁諗住收工。
啱啱送完竹園村嗰單係8.4，跟住等到而家都冇單。誒、咁當中我有去食咗個嘢，應該食咗半個鐘度啦。咁係做咗5張單啦。有270蚊嘅。咁今日就到呢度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